第一間正宗嘅順德鯪魚餅嘅專門店。依家熱烈掌聲有請葉昌品牌創辦人曾業全先生以及非物質文化遺產均安魚餅製作技術傳承人張蔣榮師傅嚟到我哋舞台上面，企喺中間嘅位置先。咁啊，同大家傾下偈啦。曾生先啦，好唔好？有冇咪可以俾一俾曾生啊？嗱，曾生你好，不如同我哋介紹下你哋嘅產品啦，好唔好啊？係，大家好。品牌都同我哋介紹下喎，係啊。會嘅，我哋第一次參加呢個美食節啦，咁好多謝大會邀請我哋出席呢個記招先。係啦，咁我哋係香港第一間鯪魚製餅嘅專門店啦，咁同我哋同時係攞得非物質文化遺產均安魚餅製作技藝嘅。犀利犀利！面前其實我哋係有釀鯪魚啦，有魚麵、有魚腐、有鯪魚餅。咁一般咧鯪魚俾人哋嘅印象咧腥啦，有泥味啦，會散啦，會泛啦。係。我哋有經過師傅做過之後，其實係冇呢啲問題發生嘅。係親自打造係咪啊？師傅出嚟係啦，咁由順德去到我哋香港去做啦，呢個售賣咯。係咁啊，其實咧除咗魚餅啦，我哋有魚麵啦、魚腐啦，全部佢哋嘅產品咧都係咧冷藏保存啦，喺屋企解凍咧就可以即刻煮嚟食㗎喎，真係好方便、好美味啦！嗱咁犀利啦，其實香港咧有咁正宗嘅順德風味咧，我哋成日聽人講㗎啦。嗱順德鯪魚餅咧就夠晒彈牙啦，味道咧就好鮮甜鮮添喎。嗱張師傅，不如同我哋介紹一下，係咪真係呢個魚麵咁正，會一試難忘嘅咧？大家好啊！好高興參加呢個記者招待會啊！我係簡單介紹下，我係均安魚餅區係技藝傳承人張蔣榮。均安魚餅已經有140幾年歷史㗎啦。魚餅係大家食得多，今次我哋呢就首次帶嚟呢個呢就係順德魚麵，將魚肉加粉少少做一個新嘅搭配。就做咗呢個魚麵。點解呢？做呢個魚麵呢？食起魚麵上嚟呢個就係零脂肪，啊食極都唔會話脹肚啊、滯啊，又營養價值高啲啊！依家就少食紅肉，多食白肉啊！係咁啊，真係非常之健康啦，同埋本身咧，佢哋嘅魚麵咧係魚香非常之濃郁啦，仲要係佢親自手打嘅噃，製法就非常之專業啦。食落口咧，佢就話咧係會彈牙滑溜，吸湯力仲好強添啊！睇到呢度覺得好肚餓啦，不如事不宜遲啦，我哋有請施主席嚟到我哋舞台上面咧，一齊感受下我哋順德魚麵嘅風味，好唔好啊？Hello， 施主席你好。咁我哋咧先拎我哋每人一個產品，望住大會攝影師嘅鏡頭，先影一張合照先。嗱，我哋施主席係啦，拎住呢個咁靚嘅魚啦，年年有餘啦，仲有我哋魚餅啦、魚腐啦同埋魚麵嘅，望住我哋中央嘅大會攝影師先。3、2、1，我哋影多幾張。好，唔該晒。咁啊，影完相當然就係要試食啦。咁不如同我哋試一試我哋嘅魚麵究竟係咪真係咁彈牙，好唔好啊？好。平時中唔中意食麵㗎，施主席？中意，其實我係好中意食魚麵嘅。咁我哋夾少少落去，係咯，好長啊，長壽啊，係頭先就年年有餘，呢一個就長壽麵啦。好啦，試一啖先，係啦，試少少啊，係啦，口如何啊？係咪好彈牙？你吞咗先，慢慢唔急嘅，因為太好食啦，一定要咧喺咧嘴唇裏面回甘、回味無窮先得啊！嗱，個麵咧就好彈牙，即係好 Q 彈。咁咧好有魚味，因為以前咧有時出街食嗰啲咧，可能即係食我都冇乜魚味嘅，但係呢個食落去咧就個魚味好足夠，好食，好香。哇！聽到咧我都好想快啲試食啊！台前嘅你哋咧食到舐嚟噃，好多謝晒施主席曾先生同埋張師傅幾位咧可以先到台前就座，咁啊大家咧亦都可以繼續品嚐我哋嘅美食啦。介紹咗2